darkness falls to dim my soul, your grace flickers, makes me whole. A tender spark my heart to mend, in your love, my friend. Hello， 大家好，又係我 Kelvin。咁啱啱帶完客戶睇樓啦，見有啲時間咧就同大家去更新一套單位嘅視頻。咁有時候咧視頻單位更新未咁快咧，就唔代表冇嘅。所以如果大家有啲咩要求標準嘅話，可以提前先聯繫 Kelvin 啦，去匹配下一啲房源先嘅。咁無論一手樓定係二手樓啦，都可以去匹配俾你嘅。係啦，咁今日介紹嘅呢個小區咧，都係我哋三鄉萬象郡2期。而呢個小區咧，Kelvin 都係介紹過好多次啦，相信睇開我片咧都知道啦。呢個小區嘅便利性咧係非常之足啦，而且係非常之豐富啦，配套落到樓下咧無論搭車啊食嘢都係解決到嘅。係啦，咁喺呢度咧就唔多講啦。咁今日介紹嘅呢套單位咧個景觀咧都係冇遮擋啊，到底係點樣咧？嗱，跟住 Kelvin 嘅鏡頭一齊去望一望。When darkness falls to dim my soul, your grace flickers, makes me whole. A tender spark my heart to mend, in your love, my friend. 我就上到單位啦，而家所在係26樓嘅，呢一座總高就去到32層啦。都係屬於一啲中高層單位啦，咁面積咧就去到1464尺嘅4房2衛。咁入門口首先，如果話大家需要擺鞋櫃嘅情況咧，其實呢個位係唔夠嘅，係啦，明顯見到係唔夠位擺，所以咧我哋擺嘅話就需要擺翻呢個位置啦，呢個位置呢個位置係足夠嘅，因為佢呢隻戶型一字型嘅開間咧係比較大啦，3.8米開間，所以 set 一個鞋櫃咧係綽綽有餘噶啦。咁好啦，咁呢套單位咧，除咗係全新裝修啦，咁我哋個景都係比較大家關心嘅問題，所以我哋而家睇睇個景。今日都有啲準備要落雨啦，咁遠處睇到山景啦，有山有水。呢個咧係一個西南嘅一個朝向。係啦，至於下邊嗰條路會唔會嘈咧？嗱，好老實講咧，夜晚黑嗰時咧，佢係冇咩車嘅呢條路。咁下邊一個係一個巴士公交站嚟嘅，落去就可以搭車噶啦。咁所以咧，而家見到個車流量都唔大，嗰個噪音咧，我自己坐喺度咧就真係影響不大嘅。咁當然係要你出嚟自己感受下啦。事實係夜晚黑真係冇咩車嘅呢度。三鄉本身咧9點之後咧都好靜噶啦。咁呢度叫做悦景園，咁呢度嗱，其實佢呢啲樓間距咧係好遠噶啦，你喺鏡頭未必感受得到。其實我企喺度咧係好遠下嘅，所以咧睇樓就一定係要親身嚟感受先知道啦。咁露台咧就都係3.8米嘅一個牆身啦，所以鏡頭你可能都未必感受到，所以自己過嚟睇就會 feel 到呢一隻大細啦。裝修就係眼前見到嘅一個搭配顏色啦，都係以一個灰色為主力嘅，白色牆面純白色嘅一個牆身，吊燈有做到包括電視牆面都有做到，眼前見到嘅所有嘢都係贈送嘅。咁最貴一樣嘢咧，見到係有一台空調啦，落地一個大空調都係送俾大家嘅。咁嚟翻餐廳位置咧，咁頭先除咗擺個鞋櫃咧，其實我哋再擺個邊櫃都仲可以擺得到嘅，係啦，因為開間比較大啦。咁睇翻廚房，廚房呢個面積嚟講係中規中矩啦，亦都唔算得話好細嗰隻，係我覺得係夠用嘅。雪櫃咧，我哋呢個邊位咧係要擺個大型少少嘅單門雪櫃位，係啦，咁包括啲櫥櫃都同大家做好嘅。咁有一個生活露台，生活露台嘅話就亦都唔算得好大。咁如果生活露台擺洗衣機、晾衫咧
都有幾個方都夠噶啦，嗱2、3個方係嘛？好啦，咁就呢度客廳嘅部分情況就係咁樣，見到嘅所有嘢都係標配送嘅。咁我哋望一望房間，一共係有4間房啦。首先睇下呢個洗手間。洗手間佢個顏色咧又同客廳啲係唔同嘅嚇，咁啊更加暖色一啲啦嚇。咁啊睇呢邊先，咁啊呢個朝向同主露台一樣啦。嗱呢間房咧有窗簾布，有空調配備到有。嗱呢個房間都唔算話晒嘅嚇，可以擺到米八床嘅。大家留意呢個插頭與插頭之間，當然啦你擺米半床比較適合嘅呢個房。咁啊呢邊可以 set 多個衣櫃嚇都夠。咁個景咧就同主露台望出一樣啦。嗱呢隻咧係佢最細嘅房間。因為依間屋有4間房啦，咁如果可以作為一個書房又得嚇，或者衣帽間都得。咁啊，同時都係有標配空調俾大家。嗱，呢隻又更加大一啲啦，都係有空調。咁啊，嚟翻就主人房啦。主人房當然係會更加大氣啦，個洗手間。嗱呢個洗手間咧係可以擺到浴缸嘅後期。咁啊，我覺得呢度可以整改一下嘅。嗱呢度個位 OK 好。其實呢個位可以擺一個浴缸啊，咁後期再自己做一個乾濕分離啦，一人冇做好嚇，咁到時都要自己去做翻。所以但係個空間係擺喺呢度啦，咁所以後期嘅發揮咧亦都係俾到大家嘅。咁主人房都係有空調俾到大家。嗱米八床擺埋衣櫃係夠嘅。咁啊主人房我哋睇睇主人房嘅景，個景嘅話都係一樣嘅，同主露台西南向啊。下邊呢度係唔會起樓噶啦，放心啊呢樣嘢嚇。咁啊，見到咧佢係種菜嘅啫下邊。咁啊，如果話街市咧對面就係有個鴉江市場啦，係非常之方便嘅呢度。樓下咧自己出去食又得啦。咁包括話去自己買餸咧又唔遠啊。個景咧，我覺得都唔錯呢個景。上到嚟嗰個，因為畢竟又係一個高層啦嚇，其實都舒服啊，通風啊，好涼爽。係啦。咁啊，而呢一套價錢咧，目前業主嘅開價都係緊呢個118萬，係啦。咁價錢都大家都睇開二手都知啦。價錢二手係可以傾價嘅嚇，都係比較軟性啲嘅，冇話太硬性嚇。咁啊，如果大家真係睇啱嘅話，咁聯繫 Kelvin 啊，有興趣都係嗰句，先翻嚟睇樓，睇啱嘅話再去傾價，係啦。咁地道三鄉無論新樓啊或者二手樓啊，都可以照帶你睇嘅。咁啊，一手樓嘅代理咧有中山有珠海，二手樓嘅話咁喺三鄉我係主打三鄉呢邊嘅二手樓嘅，新樓咧都係有做啊，所以就大家有咩需求標準啦，你都可以大方同 Kelvin 溝通啊，多謝大家嘅支持。嗱呢期就拍到呢度啦，有問題有疑問嘅話，隨時聯繫我，咁我哋下期再見，拜拜。